少人落嚟啲㗎啦，而家上面都齊全啲嘢。以前啲人落嚟買嘢1萬零啊，諸如此類啊。你又跑咗？經濟發展咧係最快嘅。4個地方，第一個就東莞啦，第二個中山啦，第三個南海，第四個順德。呢4個地方，所以咧而家我哋香港好多朋友咧翻嚟旅行咧，其實走嘅都係呢幾個地方多。呢個就冇得送因為咧真係冇乜賺錢嘅就50蚊一包50蚊一包100蚊2包因為嗰個老細咧，嗰個新疆佬咧，其實嗌我哋賣60蚊、65蚊嘅咁賺啲錢嘅，但係我哋話係算啦，反正一齊咧攞過嚟嘅係嘛咁呢樣嘢咧作為福利啦反正啱嘅明仔就記埋啦咁唔啱就算啦雞佢都有呢隻菇，有呢道菜嘅，58蚊一個例牌，呢度一包1/3都冇，即係佢一個例牌冇呢度1/3咁多，佢係浸咗，然之後上過嚟嘅58蚊一個例牌，唔係講笑賣得幾貴有啱嘅朋友明仔就一齊記埋佢啦記埋佢之後咧就即刻報數啦咁報過去俾我哋嘅。呢度嘅啦，咁咧橫瀝咧以前都係一樣嘅，好多工廠咁以後嘅話咧橫瀝同常平呢附近咧有個項目咧就幾大下嘅叫做小香港知道嘛小香港但係咧就遲未得啟動小香港係咩嚟嘅咧？起1000幾2000棟樓俾香港退休人士申請落嚟呢度住養老嘅。嗰小香港嘅項目OK， 咁前邊咧仲有3分鐘到我哋嘅呢一個廣藥集團咁一陣唔係食飯記得唔係食飯我哋先下一個贊助商呢個廣藥集團。嗰陣落車之後咧，麻煩大家咧落車可能要過個馬路咁大家小心啲。過完馬路之後咧，大門口一路直入，見到有棵大樹嗰度就係洗手間嚟嘅。先上個洗手間先，好嘛？上完洗手間之後呢，我哋就上完洗手間之後，你就唔使話行翻出嚟嘅啦。洗手間附近嗰度呢，仲有個門口可以入到嚟
嚟到呢度都遲咗啲嘅啦，啊，正常我哋11點前會到啊，而家咧就11點差唔多2個字先到，係嘛？咁啊晏咗少少嘅啦，啊，因為塞車問禮拜一冇辦法啊。咁咧我哋行完呢度咧就去到食中午飯啊，咁啊翻我哋嘅寮鋪食中午飯嘅嚇。咁啊嗱未到，安全帶唔使咁急住解嚇，到時去到每一個地方我都會同大家講係啦，到咗大家再解嗰個安全帶安全第一嘛，係咪？一陣落車之後就跟住阿榮仔支旗跟住榮仔支旗仔咁我指俾大家睇睇洗手間喺邊度大家上一上洗手間洗手間隔離有個門跟住入去3號房留意一下我哋一陣停穩之後嘅話呢，要過馬路過馬路嘅時候呢，就睇車係啦嗱，左手邊呢度呢個鐵門見唔見到係啦入之後呢，就由呢度直入，裏邊嗰棵樹嗰度就係洗手間嚟嘅大家先慢慢嚟呢度呢係港藥館喎，即係乜嘢東東？港藥集團展銷中心，好似冇。喺呢度，姐姐。呢邊3號。好，唔該晒。哇，好靚啊啲肉。
喺裏邊傳中藥分開去食，呢個會發熱嘅，嗰個唔會發熱嘅，呢個會發熱嘅。今日咧，我俾大家有我哋呢個勞業創特約俾大家一個回禮，好唔好？好唔好？平時你要買嗰隻79蚊一支，今日唔使花1分錢，好唔好？送唔送？送唔送？啊！嗱，呢度有啲唔同嘅部位嘅，有我哋頸椎部分咧，我能夠帶佢哋，俾大家就保持大家健康、標本、堅持啊，開心最緊要啊！